大家好，我係邦樂樂，我係個裁判。我哋就睇下邦樂同呢個零杯嘅人打，究竟邊個贏呢？我哋可以睇到一開始大家都冇咩行動反應，對面發咗個巨人先。我哋睇到邦樂放咗騎士應對，之後佢又放咗個亡靈出嚟。我哋可以睇到對巨人一啲傷害都冇。突然邦樂放咗個火球炸落去，至死咗啦嗰個人。之後第二波進攻就由邦樂開始打啦，邦樂喺隔籬放咗個迷你皮卡去打第二座塔，冇錯，一定係佢嘅聲東擊西啦。我哋可以見到邦樂嘅迷你皮卡已經打咗好多傷害啦。雖然對面已經解決咗決鬥，不過最後都係俾迷你皮卡偷到嘅。對面發現嗰陣時已經太遲啦，邦樂放咗弓箭嚟應對敵人，可惜呢仲係紋絲不到，最後都死咗。我哋而家睇到戰況非常混亂。邦樂放咗騎士同對面嘅迷你皮卡應對，究竟打得過呢？我打得過呢？好嘅，係輸咗嘅，不過對面都死咗。好，邦樂突然之間放咗火槍手要偷襲，對面一樣都要偷襲對面嘅塔，究竟邊個爆先呢？大家攞一槍嚟一槍，我一槍嚟一槍。邦樂要行動啦，放咗個亡靈應對。我哋可以睇到對面嘅塔已經1000滴血啦，睇嚟今次邦樂係好有優勢嘅。突然間對面放咗個偷襲，放咗個巨人出嚟。我哋邦樂放咗個弓箭應對，不過睇嚟好似要爆啦張塔。雖然邦樂及時放咗個弓箭落去，不過最後都係俾個巨人破壞咗張塔。而家1-1，比賽1-1，而家戰況非常之激烈啊！究竟邊個會贏呢？可以睇到邦樂放咗騎士放上去，睇來要偷襲啊！不過下面嘅巨人已經死咗啦。之間對面都學邦樂一樣放咗騎士去進攻1400滴血嘅塔，可惜對面嘅詭計已經俾邦樂識破咗啦。放咗個迷你皮卡應對，果然皮卡一下秒咗佢。睇嚟戰況已經分出勝負啦，剩低最後1分鐘啊！究竟邊個會贏呢？邦樂再次放個亡靈落嚟，再放埋個弓箭手，因為而家能量乘2，所以而家可以放一大堆兵。邦樂突然之間放埋個火球落去，對面都放咗火槍手。但係睇到對面嘅塔已經非常之殘啦，究竟邦樂點樣進攻呢？再次放弓箭要磨對面嘅血，可惜啊，仲差180滴血啊！邦樂再次用騎士抵擋對面嘅巨人，再次放個亡靈繼續抵擋，再放多個迷你皮卡，究竟抵得到呢？擋得到啊！不過對面放火球已經零次啦，再放埋弓箭都已經零次啦。最後究竟要邊個贏呢？放多個火球，嘣一下，整咗82滴血，邊個贏呢？見到邦樂再次放多個弓箭落嚟，最後邦樂贏咗。呢場頂級巔峰新手賽係由邦樂獲勝，3-1。